安裝咗個 OS 之後咧，其實咧我哋咧要做一啲嘅 configuration 嘅，咁其中一個咧就係一啲 time zone 啦。咁大家知安裝完之後咧，個 time 個時間咧係唔啱嘅，咁啊原因咧個 time zone 嗰度咧就 set 得唔啱，咁所以咧就要去翻 time zone 嗰度咧去 set 翻啦，同埋你 country 啦，甚至乎咧你個 keyboard 咧都需要做 set up 嘅。咁去翻menu 裏邊啦，我哋揀翻Raspberry Pi configuration 啦，我哋揀，跟住嚟咧就揀 localization 啦，有一個叫做 set time zone 啦，咁我哋喺 area 度咧可以揀翻 Hong Kong 嘅，跟住再 click OK 啦，咁就搞掂啦。咁當然喺呢度你見到可以 set keyboard 啦，同埋 set 埋你 WiFi 嘅 country 啦，都可以嘅。咁記住咧 set 完之後咧要預備咗 reboot 㗎啦，咁啊如果唔係咧佢唔會即刻改到嘅。好啦，set 好晒之後咧，咁就再撳 OK 啦。咁跟住問你會唔會 reboot 啦，咁啊跟住撳 Yes 啦，咁就 reboot 一次。咁跟住咧就所有 configuration 咧都會生效噶啦。咁希望呢條片咧都幫到大家咧去做 configuration 啦。記住咧留意埋下一條片啦，拜拜。